好勁抽。你聞到個香，新車嚟嘅，係咪？呢個巴士。唔使放㗎啦喎，你走唔走佢啊？而家仲喺德福啊嘛。我微信啫，話俾你聽啦，你收到啊？我哋冇打工服務處咧，話嗰啲人打工打到好勁㗎，推服務嗱，我呢度咯。寶靈街。The next stop is Bowling Street. 呢次坐車頭就唔得啦，你坐着。因為我啲初起咧，我哋多數都有用，即係唔好去用咁多，係啊，唔好去喐咁多。你見到啲人個手咁樣舉，一定係。有時又戴下呢度咯，呢個冤啊嘛，肌肉冤痛啊，唔係筋痛喎。而家冇事啦，而家。我唔係，我只係嚿肉痛啫嘛，又咪痛，係冤，冤冤地咁。嗱，佢呢啲就係呢啲咁嘅一粒粒咧。你可以嘅，因為而家係想入邊嗰粒嗰啲一粒粒。我呢一塊我係應該幾咩塊下？呢個仲要落一寸添。啊，因為呢個係護住呢個唔好俾佢上嘅。哦，遮你咗喺上邊嘅袖嚟嘅嘛。得我乜都嚟㗎，都係要休息。啊，嗰個我左邊啊，頭先。呢啲我哋係坐呢個公園，做佢咯，打唔痛啊！我哋打嗰啲就痛啊！唔好做唔係唔做，做少啲，做少啲得，3日休1日。你唔做唔爽，係啊，係啊，同埋唔做成日踎喺屋企又好鬼慘嘅，好慘啊！你都話又係啊係啊係啊係咯，係啊，真係要做嗰陣時咧，就要咩啊？聽日又要嚟啦，好似我，然後聽日又要嚟，哎呀，開始會難嘅，呢邊呢個啦，我哋喂。係你講咪仲衰，我當年我到6歲啦，係派住佢啊，鬧乜鬼啫？中意動嗰度自己生
生意都係會。你應該睇下原裝嗰啲做得唔好嘅，係真係有數啲人行，但係唔會好鬧嘅。佢都唔敢激緊我哋啦，激緊咗我唔可以做呢啲嘅人。冇意思，係唔係即係冇個 D 冇啊，唔係得個花錢嘅，冇個 D 咁樣㗎，冇意思㗎。大把錢食。我係啊，好長食。好彩你又唔變賣佢啊！我都變賣啦，冇啊，使晒啦。哇！由細到大都唔缺錢使，總之就有錢就使，有錢就使。到結婚我啦，結婚我都又有錢俾我自己又有翻工，幾條嘢一個月買股票咯，我蝕鬼買嘅。你話股票行有冇可能買股票啊？啲風暴賺埋，因為風暴都冇晒。但係我又唔會買嗰啲即係。做都唔記得咗公園點樣講，即係唔使俾錢嘅噏，買10蚊就可以，你可以買100蚊咁大嗰啲咁。7點再孖錢係啊，買孖錢。呢啲年年有得去旅行，同啲仔女成家去旅行，個個月有錢使，又唔使做。燒完雞唔去玩，唔係自己去做咯，再去玩去做嚟。係啊，我亂使啊嘛，但係嗰個我唔會，即係佢俾我嗰啲錢我唔會亂使咯。點都要留翻嚟買餸啊、食啊咁啊。有個人話佢又啦，上下人派呢一嚿錢都會有玩係都係使自己賺翻嚟嗰啲。有時間咧坐巴士先。你知係咩咩啦？唔使講啦，你有咩解？大咗幾耐先覺得冷嘅？唔係興啊，唔興㗎。唔覺得有啲用唔知幾多100次啊，即係幾個月啊，佢就冇㗎啦。係啊，5年㗎啦。廣州潮州風佢咧就要你整啲水咧濕落隻手度或者濕落嗰塊面度，就包住，咁佢自己又好興啊，好熱㗎。熱到咧好甜咯，咪包住咯。其實廚房魚咧就唔係呢個熱，係啊，廚房魚係啊，好似我嗰兩嗰度特別熱添。有時收垃圾我整一塊紙巾喺度包住隻手，太濕啊！係主要係想等隻手唔好扭得咁犀利啫，咁啊包住個紙巾包住佢，跟住做完又掹咗嚿紙巾。我哋一於去試下上網睇下邊度請人請一攤，咁我哋點樣上網？唔係喎，又係俾如果有呢啲攤攤，即幾公司請上。啊，咁啊係，係嘛？佢唔會連喺度寫分攤，佢又唔寫花生，好似個圓圓咁，你好似啲咁嘅圓請人，佢好似咧就隱蔽喺學校，咁就俾你發現到。嚇！我有近視就睇到喺邊度咧？喺呢度咧嗱，個人考係金門嗰邊嗰啲綠化嘅，啊，喺綠化嗰度旁邊。哦，係咩？我琴但係你咧上得去問嗰啲，佢當你長工咁做嘅啦。咁啊，我講咯，呢個係唔係我哋睇下？我哋千祈唔好咧，呢兩間啲大事我哋唔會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我哋而家去一間啫嘛。啊，我2間啊，大話。咁嗱，好似而家呢個話俾你聽，有大埔啊，有咩嗰啲有啲朋友啊，啲實業朋友。哇，去咁耐啦！佢個仔嗰邊哦，睇佢好似好後生，去咗都啦，係咩？好似好後生，好啊！有同我咁大？唔應該喎，不過同我哋時間嗰個喎。佢幾咁多細細粒啲人咧，我係今年肥嗰啲人咧就老啲。今年先係啊，今年先退休先嚟湊啲人。咦唔係喎，今年舊年啊，舊年佢都埋單嗰啲保姆嘅寄宿生啊，寄住生嘅寄宿生，誒嗱呢個咧，第一份係。
但係呢度咧好食嘅，就唔知係乜嘢。我行過見到好貴喎，就話冇食係咯，蘋果又有，苦瓜又有，乜瓜都有，自己煮啊自己買幾唔多啦。買唔到，自己買成10樣，最多買2樣嘢。因為呢3樣嚟，係咯，你都覺得我冇意思搞啦。係咯。又冇鹹水角啊！哇，正夠咯！你再俾多啲好食，賣2蚊，係啊，賣1蚊，係嘛？大家啲食下午茶食，係咯。嗰個丁絲泡麵唔好食嘅嚇，又鹹。我唔敢買。老細買嗰隻雞翼翅咁嚟請我哋兩個食，哇鹹到苦啊！即係飲鹹水，唔到唔要啊！我食唔落啊！捽下要。你個女話大陸邊度好啊？又可以去啊！跟住就問啦。大陸我唔識去，佢話俾我聽，我哋識去㗎啦。我唔敢去喎大陸。雞兩個人一齊去就得，不過我就唔係咁敢咯。我老公話：我去呢條關嘅嘢啊，唔知乜嘢鬼激翻嚟啊！咁啊係啊！阿翠華啊，夜晚會早啲瞓啊嘛，呢樣都6成。見到我11點零鐘，11點就會瞓㗎，你1點先瞓嘅。邊有？即係做呢個啦。係啊，嗱啲人信，唔係啊，真係做唔到，唔係人太殘啦，頂2-3日，起碼休1日，花日休1日，花日或者休2花日。即係我而家唔得㗎，翻1日，就算學校都係。我一翻1日翻，放半日翻，放半日，放2日，除咗我哋再打遊戲，都唔知啦，有啲係啊，冇揾咁多係咯。好彩我今次時間，我想去睇醫生嘅嚟同招，不過我始終頂嗰日，真係搞唔掂睇啫。其實我可以睇醫生，我攞翻啲醫生紙嚟聽得，買咗保險啊。係啊，我唔想食藥。你一睇咧，梗係食消炎藥。西醫我又唔食。哎呀，食咗消炎藥咧，個胃好唔舒服。就一食就要食5日。你聽翻啲錢我都唔用，我真係唔使食啊！因為忍多日 OK 喎，今日90%冇花。休2日幾7，英文係老鼠。係啊，休2日幾7，星期5放2日。同佢噴出嚟咧，好似我今日咁仲會噴出嚟啦，噴出嚟幾正常。係啦，我琴日真係冇拍喎。攰嗰時咧，連把聲都聽到嘅。我唉，嘢都唔想講喎。星期6嗰日我都冇。我翻去扮精神，扮唔到，扮完跟住7點幾入房去啦，佢攤得一攤，佢就走嚟。佢冇嗌你，佢冇喎，佢有咗個自然醒。佢真係好有忍耐力。係啊，之前9點幾醒啦，哇9點幾煮嘢俾佢食，醒咗咧就唔敢瞓。我嘅1日瞓佢校鬧鐘嘅，我校到唔要，聽唔到響點樣㗎？咁咪係咯，係咪先？但係經常一醒到我就會諗㗎啦。咁我唔知喎，冇可能。一醒到就係特別瞓㗎。都係啊，都會。如果你6點醒咧，6點起身咧，5點鐘醒咗你瞓唔到，瞓唔敢瞓，即係佢成日醒下，瞓得唔好嘅。其實我呢幾晚嘅瞓得唔好，其實我應該出晒呢啲事，有啲我哋嘅妹啲啦，都係細，咁你讀下咧，到到6點零7點再瞓。話呢嗰陣時就係呢一個愛大人，咁咧嗰次最喜愛咧就係咁之後咧，你
有花園就得，咩花園啊？吸下啲草喎。第一站係愛賓館，咁1A你嗰度站？可以睇嘅。哦，係喎。行得遠啲咁嘅比就要喺行翻去。有陣時我就唔中意行天，我中意石村。石村唔使行天，行水村。呢架車有平石村嘅咩？有冇上？呢度咪得啦。咩㗎？跟住攞嚟你要啦，逼啲話俾呢個。呢幼稚園打晒嘢。如果做呢家有神社啦，呢家好似啲廟宇啊，係咪神？不過呢就唔係。呢家咪有得係咪啊？你大把花草，佢大把草啊！你屋企就夠啦。俾你攞多啲啊！我屋企冇乜冇啊，冇得幾棵，依家好少啊！邊個用咗啊？冇啊！我哋華花園冇啊！以前我哋嘅我又睇唔到幾時做啲嘢喎，有時要幾時寫？華花園。我一早時間咧，嗰度咧真係搭4又唔去，搭3一定去到車站。生活在以前6點，其實個車仲有，係咪呢個難啲啊？因為你一前嗰度啊，呢啲嘢仲講明你7分鐘到呢度啊，嗰度7分鐘開7分鐘，而翻出大。等咗7點半入啲派乜鬼嘢派啊！望下都係啊，赤角可以做到檢查沙士㗎啦，係啊，做到食完飯咧就快啦，收完好似我細個時候有嘅，係啊，做到食完飯，我再翻去做呢度啊，都係咁，係啊，你睇你又梗係啲粗重嘅，係啲硬嘅啦，係要揾你做喎，啲係大隻啊嘛，好大隻過你，你揾個省台咁幾爽。其實散咗你都散咗都唔使散啦。如果我買嗰邊啊，我第一次佢啲物皮啊嗰啲啊，即係我一收碗之前，一收碗我就用手要手嚟就要再收抹佢一輪，跟住我又收第二張台。雖然第一台我就洗一洗塊布扭翻乾啲，抹第二抹到最乾淨晒得。佢唔係啊，佢要洗好多黃色一點點咧，嗰啲有時啲汁咧食死咗，但係有結熱啦，一着咧係嘛？我哋一出我哋入晒佢啊嘛，好出㗎佢哋，佢出海一出靚啊！佢啲係雲石，嗰個好好洗嘅真係，即係第二個小小姐嗰度，跟住咧又唔使大力嘅。阿珍小姐喺雲石嗰度問佢做咗靚，佢唔係啊，我嚟係做靚雲石。最舒服就係抹省台，慢有涼爽。我哋做嗰啲係沖分奶嘅就係嗰袋垃圾，唔划算啊！如果唔使倒垃圾就係我以為咁喎，我琴晚都咁嗰啲同埋又要佢哋叫你倒垃圾咩？你嗰個位唔使倒垃圾㗎？係咪唔使前日要嘛？是啊，我冇翻嗰日。啊，你頂咗我倒垃圾。係啊，倒垃圾，收圍佢，早份工都試過就算，我試過就算。要即係如果你俾我食3號嗰日要翻啊嘛，係咪？4要我食晒3號要翻。3、4要翻啊！唯一1號我翻啦，我翻過1號，我唔食你食你係咯，咁咪2號、2、3都翻咯，係咯。4有冇翻啊嘛？4禮拜6日。一嚿。
見我咩？我即係翻2日，放1日，翻2日咁樣咯。我就翻4。翻到第星期5我就殘到飛咯。同埋又俾人鬧喎。又俾人鬧。好難得，好難得。係你叫啊！其實咧，你我個心話，你話我哋聽咁少咁做咧，我哋一年2萬蚊，呢個3日我哋一路及住我哋嗰條數。係啊，我哋及住我個電台，係啊，佢及住我個電台，我真係即係好似我揸車咧，我老公喺側邊同我黐。始終係梗係俾佢鬧你，都話冇咁急。我有，我18歲考，衰到爆啊！考3次考到。佢停牌有冇焗州？停咗3次牌啊佢。全部俾人扣晒分。係啊。兩架車我哋有。佢揸架，我揸架，不過我唔揸嘅。我到佢停咗牌，我先焗嘅，正嘅車個仔翻學啊嘛，我仔翻23啊，我朝朝車佢整完早餐。係啊，我話嗱，你估啦，你我係咩？唔係考入去啊，運動叻入去啫嘛。喺嗰啲人體育學院揾人啊。我話你真係話我。幫佢攞咗6年冠軍啊！壁球。係啊，要揾人揾啲運動叻嘅人。係啊，讀書又有牌咯。佢好成績㗎，所以佢而家咪佢而家嘅開一間，唔係開啊！佢而家幫人做師鐘800蚊1個鐘，800蚊1個鐘。咁又唔會成長期有嘅，你嘅發達啊，真係800蚊佢唔係咁多人揾嘅，即係有錢佬先至揾佢嘅啫。佢有喺體育學院教嗰啲香港港隊㗎嘛，喺體育學院教港隊，一個禮拜唔知教2、3日。嗰啲好少錢㗎咋，嗰啲我老公都唔知有冇去俾到份子幾，佢好多錢，佢一個月起碼都5、6萬，不過使晒。不過冇錢，你聽唔聽到我個女話佢冇錢？好大使啊！佢老婆好大使，佢老婆冇做。啲成日聽你講 Facebook 嘅女人點點啊，3、4萬。係啊，佢要養架車，佢租嗰度要萬幾2萬蚊租，3萬蚊租，4隻狗，個女咧就要佢老婆乜嘢都買最好嘅俾個女嘅，佢老婆又冇做嘢，4萬蚊唔夠啊！梗係唔夠啦，所以我點會問佢錢？唔係，你點會俾錢我？係會自動自覺俾？我唔會，你幾多錢？結咗婚1毫子都冇，佢老婆都簽卡簽到錢。我要還，我還家數，我諗應該還嘅啩而家，即係結婚前頭嗰2都爆晒，真係冇有。咁結完婚咪要還咯，還家數咯。係啊，你都唔知係邊個啦，就係打個電話號碼啊。你寫落唔使上落啦。都話佢27萬獎金，東亞有27萬獎金啊，一年使鬼晒。咁我屋企使咗佢幾萬蚊，買梳化、買魚缸、買雪櫃。今日嚟睇嘅，我OK 㗎，但係我老公唔攞得嘅，1毫子都冇攞，1毫子都冇攞過。佢唔俾有陣時整啲咩係整嘅我就有，未結婚前。啲人話老豆話放啲水嚟睇下你。哦，佢老豆整咗佢咪有咯？咪咁咪整有。初我結婚嗰年，有借唔係借，佢生日咪俾幾千蚊利是。佢老婆生日咪俾幾千蚊佢包封利是，個利是都冇話借，俾利是佢。我係咁好。係啊，我話呢幾年啊發達啦，唔使俾錢你哋啦，中意都。
佢哋俾佢算咯，而家。冇，生日俾1000蚊算。冇啦，自己都揾自己慳啲啦，或者家屬就睇下係點嘅圈份咯。咪咯，所以佢唔使俾我哋一齊去旅行。點點點，慢慢啊，我唔知咁鬼重，咪快啲啊！點喜歡催我啊，催我去飲水啊！The next stop is Kowloon Bay Railway Station. 牛頭角下村。The next stop is Long Lao Tao Express. 下一站是牛头角下村。道交匯處。The next stop is Green Pond Road Shipping Out Area. 下一站是观塘道休息处。香
Millennium City.创意剧场。公堂以公分。